好啦，咁啊，我哋講下市況先啦。就即係 Donald Trump 唔使講啦，一嘢衝出嚟啊！咁啊，成個共和黨都有一個政策係直情係傾側去發展 crypto 咁樣。咁就賀錦麗都民主黨都唔執輸啦，就話嗱，我而家接受捐款㗎，嗱我都會發展㗎咁嘅樣。咁我就想問下，即係譬如佛爺觀察或者個業界點樣去睇兩個候選人會幾影響到 crypto 嚟緊嗰個政策發展呢？對於投資者嚟講啦，可以觀察兩個位嘅。我哋先講一講啦，即係因為有投資者咧會用最簡單嘅方式就會覺得有某一派贏咗啦，就會好好，另外一派贏咗就會唔好。咁呢一個咧就未必係正確嘅。咁所以個重點應該講緊嘅係邊個贏咗啦，會唔會快啲見效？ Yes, yes. 係啦，即係咪應該都見效噶啦？因為點解會咁講啦？譬如話而家賀錦麗即係 Kamala Harris 啦，即係 Democrat Party 啦，民主黨過去4年裏邊啦，我哋用2020年去2024年咁樣去講先啦。2020年嗰陣時，你講緊 Bitcoin 嘅話1萬蚊，係咪？即係喺佢呢4年裏邊由1變6啦 ，OK， 由1變6，咁即係升啦，係咪？咁再之前其實就係Donald Trump 啊嘛，即係共和黨啊嘛，係咪？咁嗰陣時就仲犀利，你睇翻2016嘅話，你講3000蚊咁樣，3000蚊去1萬蚊，咁又係咪好犀利？又好犀利。同埋嗰陣時候，成個共和黨同 Donald Trump 都唔知，即係都冇根本都冇留意過 crypto 呢一件事，即係冇人留意過 crypto 呢件事。所以邊個黨派贏咧，已經證實咗。過去兩個唔同嘅黨派贏咗都有，即係都有一個升幅啦。嗱，唔代表一定要升啦，係咪先？我要客觀地咁樣講啦。咁但係今次啦，我哋見到嘅係起碼個楚河漢界畫得好清晰啦，即係共和黨嗰邊有講過，即係有花心思落去喺政策層面上邊，因為直情見到共和黨嘅政綱啦。裏邊係首次有美國嘅政黨提及到 cryptocurrency 係啦，即係加密貨幣啦，同埋亦都有提及到 Bitcoin 呢一件事。咁另一雙方啦，民主黨嗰邊咧就冇講過嘅。咁但係冇講過係咪代表就即係佢會唔好咁樣咧？又唔係喎，因為過去嗰4年都升得好好啊，係咪先？所以個重點有可能係邊一個當選啦，會唔會更快令到呢一個行業會有一個變化？呢一個咧就有可能真實啲。但係呢一樣嘢咧，大家又要分翻開喺呢3-4千種唔同嘅幣裏邊，究竟邊一樣嘢係做緊啲乜嘢啦？即係又係要留意翻Kelvin 之前嘅節目啦，或者同埋我嘅節目啦，就係講緊即係究竟 Bitcoin 同 Ethereum 嘅分別係乜？你分到兩隻做緊啲乜啦？跟住你就分到其餘嗰3999隻做緊啲乜？咁有可能嘅係譬如話共和黨如果係當選咗嘅，有可能對成個行業好啲啊，有可能對其他嘅幣都會好啲喎，即係有可能你會有啲咁樣嘅諗法咯。咁啊大家可以留意下。兩個黨究竟使錢係使緊㗎啦，爭在點使法嘅啫咁樣。咁樣準確啲，可能唔會係咪所謂嘅減企業稅，定係加稅使中產定即之類咧咁樣。咁我見到有份Goldman Sachs 好似有份報告就係話咧，無論即係喺度計算邊個做咗總統咧，會使咗幾多錢。咁我點解我咁有信心咧？都話啦，即係我認為係咪兩個都係大使錢嘅？即係你民主黨，你係傾算係偏左啦，你要多啲福利啦，咁一定係使錢㗎啦咁樣。咁你 Donald Trump 就使錢之霸嚟嘅，OK， 即係兩句先使錢。咁所以當現金不斷咁印咧。呢個係一個我認為有利 crypto 嘅基本因素，不過即係呢個都係即係所謂嘅即係基本因素啦咁樣。咁樣首先就講緊你話有好多種唔同嘅發展咧，即係譬如話林種嘅，即係譬如Elon Musk 有咩狗幣啊之類成嗰啲啦，咁有啲穩定幣之前又發覺又得又唔得咁樣啦。去到呢一刻裏邊係唔係都未有一隻你覺得好？我哋冇投資建議嘅，即係好值得大家去花好多心思留意咧。即係發展咗，而家去到幾千隻咁多嚟講，有啲就好特別，但係即係好難睇到會唔會有一個好好嘅結果出嚟咯。即係
你當睇股票咁樣啊，即係你每一日都有好多好特別嘅科技嘅公司走咗出嚟，但係究竟嗰間係咪就係下一間嘅？我舉個例子係 Netflix 啦，唔係俾緊投資建議，明，即係你唔知咁，即係你要觀察咯。但係你想我真心覺得啦，你想去探索下呢一個行業啊，或者呢一個資產級別啦，你係應該由最先嗰隻幣入手，唔係投資，係即係明佢係啊，了解佢搞緊啲乜。咁第一隻咁其實就係比特幣咯。咁你了解咗佢，跟住你先至有一個 reference，之後嗰啲可以，咦同佢有咩分別咧？咪開始知道有咩分別咯，係咪？咁係好啲。咁點解佢個市值唔係大啲咧？咁樣即係咁之後你就會有更多嘅。即係你會好清晰睇到成件事發生緊啲乜嘢。OK， 好多即係譬如網友都會諗嘅就係話，因為之前佛爺講過，譬如或者睇新聞咧就係話有啲譬如政府或者大戶將啲錢擺落個銀包度，或者擺落個 chain 嗰度咁樣，就好似想賣或者想沽，或者突然間，我記得好早之前阿佛爺有講過就係話，你突然間見到有一兩個 IP 或者呢兩個 wallet。大手買咗好多喎，唔知咩嚟嘅咧咁樣，或者我哋都睇過啲新聞就係話，ETF 現金流少咗，咁可能比較 retail 層面啦。但係唔係喎，大嘅 wallet 咧又冇少到喎，即係其實即係譬如你講股票，得我哋香港嘅，我哋睇下 CCASS 啦，咁你譬如你美股咁樣，有時睇下嗰啲咩，即係嗰啲咩報告證監報告啦咁樣。咁 crypto 我哋點樣睇？話所謂啲資金流動啊咁樣咧，咁啊佛爺都有啲話，有啲平台都可以大家即係試下嘅咁樣。嗱陣間講下個平台，但係咧個概念係點樣咧？即係個原理係點樣睇嘅咧？阿佛有咩分享少少咧？我諗首先啦，大家就要留意下啦，你投資緊嗰個所謂嘅幣種啦，即係個 token 啦，嗰個 coin 啦，佢係一個限量定唔限量？因為出邊係有限量同有唔限量嘅，即係有啲係你唔知道有幾多粒嘅。OK， 咁有一啲係限量啦，限量嗰啲咧就好簡單嘅，意思就係你已經知道有幾多公升嘅水，已經知道啦。咁有咁多公升嘅水，你係攞好多個茶杯裝好，即係100公升嘅水啊，你又可以裝得晒喎。但係你有好多個細茶杯咯，定係你用10個大桶，每個桶都係10公升，咁咪10個桶咪裝晒咯。重點其實唔係即係個桶嘅意思，其實係嗰個錢包。譬如話上網見到多咗隻鯨魚喎，有一個全新嘅地址，多咗好多粒喎。你需要知，你知重點係其實每一次有人沽貨，譬如話有某一些被充公嘅幣，即係政府沽翻出嚟，咁佢沽得出嚟，即係有人接咗啦。咁個其實大家要想去要我呢100公升水啊。佢想要嘅話，佢就要抬高個價去問我攞呢一杯水咯。即係我而家有個杯，我個杯大細唔係個重點咯嚇。咁即係有冇一個 market，我覺得先至係個終極嘅重點咯嚇。咁你點樣？即係何謂有啲資金移動咧？你點樣去？有時點樣睇法？個資金移動你就會分到啦。究竟係所謂嘅機構戶入緊場攞緊個杯去裝緊呢個水啊？定係即係我哋形容茶杯係散戶啦，好冇？即係大家唔好介意，茶杯係散戶啦。咁跟住有個大桶，咁其實就係機構戶咁樣啦。咁原來喺 crypto 裏邊咁多種幣，見到好大個桶攞出嚟，機構戶就淨係得 Bitcoin 咯。即係暫時嚟睇，因為隻 ETF 就話咗俾你聽，話人哋抌咗60個 B 入嚟喎，係咪先？即係真金白銀一提。咁喺1年未夠去咗最高峰嘅時候60個 billion 美金，咁而家50零個 billion 美金，咁日後會唔會係更加大咧？係咪？咁大家要自己隻身都留意到，咁啊你留意下你當地銀行買唔買到啊？你當地銀行都未買到，你問你當地銀行裏邊嗰個平時俾開投資意見你嗰個人，佢都仲係唔知發生緊咩事。咁其實即係都未開車咁樣，但係已經有60個 B 唔知點解入咗嚟，咁你咪大概知道咯。咁如果你60個 B 走，咁又係另外一個啟示嚟嘅喎，係咪？定係呢60個 B 越嚟越多，咁又係一個啟示咁樣。明白。